開始。我哋今日為你介紹嘅就係咧，呢間鋪啦，係我哋自己整嘅嚇。我想買一包卡呢包啊，係呢個間鋪啦，咁貴嘅嘢你都肯買幾多錢啊？老闆娘幾多錢啊？唔知噃。係咪15蚊一包啊？睇下先啦。15蚊一包。我祝你青春美麗動人，年年18歲，多謝晒喎。嗱，你今晚15蚊。世界啦，好，約你星期日。俾你嘅，你開嚟睇下咩先。嗱，咁就開過噶啦，咁俾大家睇。2號Visa X， 知唔知咩？好，跟住我要買一隻電光獨角啊，唔該。好啊。咁加埋80幾。好啊，唔該。幾多錢啊，小姐？18蚊一，唔係30蚊一個。8蚊16加5 21蚊，21加3 24加3 24加4 28。喂，你剷除呢個加個6字喺度。我數下有冇計錯數先啦，老闆娘。8加8 16加5 21 16加5 21 21加3 24 24加6 30。老闆娘，好，你可以唔係呢個數，多過呢個數都得嘅。好啦。找錢嘅。好。好，老闆娘，我要買隻貓頭鷹啊，唔該。呢個貓頭鷹。佢好開心咁噃。係。幾多蚊啊？乜開心啊？免費咯。唔使啦。減價。10蚊啦，唔該，10蚊。我嘟八達通。嘟八達通啊。嘟就。唔該晒。仲要買仲要買把槍啊！唔該。哇，幾多分鐘啊而家？幾多錢啊，老闆娘？幾多錢啊？30蚊到，唔係10蚊到。10蚊。你俾幾多錢啊？10蚊到。可能多啲錢都得嘅喎，你冇問題啊？多過15蚊。好，找翻5蚊。唔該。咁就播映完畢啦。咁多謝收睇我哋嘅影片啦。咁下次 like 我或者 subscribe 啦，我哋咁拜拜。